我哋 Woof Magic 嘅 slogan 就係 Turning Passion into Magic， 散發一種神奇嘅魔法，可以令到主人同埋寵物入到嚟都過得好開心。我嘅理念諗法就係話，其實美容係一個保健嚟嘅，等於我哋人有時候我哋都會去做一個按摩啊，或者會去做一個浸浴啊，咁我就想將呢個概念係放落去寵物身上面，趁佢哋細嘅時候就行保健方案。咁我哋就嗰個美容服務呢，就係唔係好似平時出邊嗰啲咁樣，就係你將隻狗仔帶入嚟，我哋洗乾淨佢，吹乾佢。咁我哋就嗰啲美容師呢，就要先去了解清楚隻狗仔嘅狀況先開始，即係已經有個訓練，就係話你抱咗隻狗仔，咁你要點樣處理隻狗仔呢？就要細心同埋要溫柔去處理佢，等佢哋安靜咗，真係無恐懼嘅環境之下，先至可以開始呢個美容嘅。篩選我哋嘅美容師，咁其實我哋就有個 standard 嘅。咁第一樣梗係一定要真心中意動物，而唔係為咗做一件事而做嘅人係可以入我哋團隊。咁我哋每次都要 interview， 同埋真係要睇清楚佢本身自己一路有冇養寵物啊，咁啊對寵物嘅態度係點樣啊，咁我哋先至會篩選到個團隊出嚟啦。咁二來，咁我哋個保健就係1對1嘅，1對1就係我哋間房嘅設計呢，我哋都係將佢做係隔音，同埋我哋呢就唔係直接用花灑直接去洗乾淨，即係同隻佢沖涼啦。因為我哋就會開一個缸，然之後有嗰啲採光，然之後隻狗仔係會喺嗰個浸浴方式去完成呢個美容服務咯。咁成個過程到尾，咁佢哋都會係一個好安靜同埋好安全嘅空間。咁呢個對一隻狗仔嚟講，其實對動物啦，有時貓都會啦，貓特別敏感添。咁佢哋就會好享受成個過程，而佢哋唔會喺一個好壓力下發生呢個美容服務。咁然之後，因為浸浴啊，咁我哋選擇嘅產品呢，其實都係用啲無添加，同埋一定要篩選過嘅。咁隻狗仔就係成個過程沖完涼，即係個美容師會簡單按摩啦，然之後幫佢哋洗，用有機嘅洗眼液啦，總之係全方位同佢哋用一個保養方式去處理我哋嘅寵物美容服務咯。所以隻狗仔就會係一個保健方式，成件事就佢會身心好舒暢咁樣去完成，就唔係單單喺外觀係剪一個好靚嘅妝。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將呢個生意呢個 business 可以帶出去出邊，令到真真正正有一個好有基礎、好有規模嘅寵物美容服務，令到主人都好安心，然之後啲寵物又可以好快樂地享受一個真正嘅寵物美容服務。